我哋今日嚟咗繼續買咗2個火鍋仔，而家要等佢出煙，出煙就要打開個蓋。等佢咩啊？好似話等佢出煙，然後打開個蓋咯，要等10幾分鐘。但我而家有啲想打開個蓋，佢有啲喐動，但未滾。好似有啲細嘅仔。19蚊、20蚊係咁大份㗎啦。呢個20蚊嗰個乜鬼叫咩啊？咩烏冬？我老公話好細份，20蚊唔會有幾大份，覺得。你預咗呢個份量，就俾小朋友食咯。冬，反而就得咁少，2啖仔，2啖。然後有個雞皮。而家開得啦。得啦。係啊，出煙啊！我好驚啊！我未出現喎。我出煙，點解我嗰個咁快出煙嘅？但我嗰個遲啲嘅喎。有出現嘅。我嗰個勁啲喎，出到聲。我呢個係雞嚟嘅。冇飯喎。好飯嘅咩？所以頭先嗰個20蚊個飯就係咁嚟㗎。係啊。但係我有湯喎，嗰個飯又有湯。但係呢個咁耐都唔見有隻雞呢嗰度。我個飯量真係超少喎，係一隻雞咯，飆咗咁耐。我爸幫我呢一隻雞咋？嗰個都好少嘅。我真係超少喎。我啲粉絲啊已經。你因為同我應該一樣，只係嗰個煮食唔一樣，我就係呢塊咯，就得呢塊咯，真係超少喎。你夠唔夠食？超少啊啲嘢，點解會咁少？好煩，我好熱啊！擺低先。檸檬梳打，我爸嗌咗朱古力，係咪啊？點解你會嗌朱古力？我覺得你平時唔飲朱古力。哦。係啊，超解渴，你要唔要啊？要啦。解渴嗎？係咪啊？因為夠凍啦。我覺得解渴個可樂有啲檸檬喺入邊啊嘛。呢個檸檬梳打啊，有檸檬味。好熱啊，完全食唔到啊！其實佢使唔使熄火㗎？佢都熟晒啦，但係冇人熄火。即同我哋平時咧喺屋企咧買啲壽喜燒汁嘅，以前有咩分別啊？呢樣都係投資嘅。係啊。我哋下次應該買翻真壽喜燒汁喺屋企打算。之前都有買㗎。係啊。添啊！你食啊？我食啊！今日食呢個咖喱。會倒咗啲出嚟，流嗰啲。倒咗咩啊？話你流嗰啲出嚟，太大力啊！不 cream 嘅時候。覺得佢嗰個雞咧，好鹹。
嗯，呢個就可以當係輕食咯。輕食咯，但係輕食成低一塊肉啊，又輕得滯咯。你食一啖啊？你睇下係咪好蟹？係咪啊？嗰啲肉好蟹，令我諗起好多年前嘅 KFC 啦咁，係雜雜咁樣。好似感覺食兩啖就冇咯喎，睇下我不得兩啖，全部都係菜。好似有做過好似係嗰啲居酒屋啊嗰啲啊。哦，居酒屋咁啊，唔係噃，俾你播食呢個，加啤酒咁。唔係食正餐咁樣。都好嘢，兩嚿肥牛，佢切到好迷你㗎，係咁樣，好熱啊！肥牛好啲嘅，唔都會。好爽我㗎，抽好咗啦，收好咗個朱古力奶，好唔好飲啊？咪豬骨奶咯。有冇濃啲嘅感覺啊？有冇做？有雞皮。咩？通通啊！雞皮，好唔好食啊，爸爸？唔好啊！麻麻地咯，好苦喎，有啲位燶燶地，麻麻地，好苦啊食落，麻麻地。我都係將你個雞肉咧炆咗啲皮出嚟。係啊，可能跟我嗰個雞肉咧皮，所以咁樣塊皮出咗嚟，然後又賣俾你咁樣。呢煲嘢成800蚊啊！800蚊。28蚊算係咁啦。你飲啊？係咪啊？都 OK 啊。媽咪。係啊。一啲炸啲。個肝，咪雞肝。好難食啊！雞肝呢個好難食啊！呢個樣啦，我老公個樣。我想拎翻出嚟啊！我要拎翻出嚟啊！好難食啊！要食嘅呢個，我都係咁飲朱古力。好難食啊！就我食個雞皮啊，個雞皮太硬啦，我唔食啦。我食埋嗰啲兜，面咧咁多人。係啊，好難食，份量又少。食埋呢個。食咗一啖佢唔食，因為我老公食咗啦，而家食咗我仔嗰啲，佢話唔好食，好難食，係咪好難食啊？你睇到呢個人真係。我覺得係睇中呢個，俾佢食啦。好成塊。酒葱嘅喎，好成塊嚟嘅。冇得酒葱係咪啊？係咯，冇酒葱，佢係電子落蛋，但冇得酒葱。呢塊都好食。呢個佢唔食㗎。你食咯。好啦。係啊，我冇食，我老公我嗰妹唔好食，好難得連個烏冬都整得唔好食。都係麻麻地，冇味。真係冇味㗎喎，冇味啊！冇味㗎喎。
唔知邊個啊，但係咧叫極人都揾唔到有人冇職員嚟。再講，我再講同嗰兩個。佢咧送咗兩碟，咁啊今次叫職員收咗兩碟，佢哋收一碟，而家想叫收埋呢碟，揾極都揾唔到職員，幾難叫啊職員。可唔可以全部？ 219個2，絕對唔抵食。好似食嗰啲空氣落肚咁。可能試下咯，試下先。試下咯，試下一個教訓咯。下次就唔好嚟食啦。我寧願去食翻壽司我檔。覺得係咪食？我睇你幾多人啊？係，不過壽司又每次嚟雙葵芳咧，多人。要食呢家強記小食，個小食有啲唔好食嘅，而家要食翻啲好食嘅。終於翻到嚟啦，要食啦！頭先我勁難食啊，唔該。食翻啲好嘢，買呢個牛肉球，同埋呢個八爪魚酥係咪啊？太凍晒啦，凍咗啲啦。